意思。所有嘅展品咧都係考嘅款啦，呢啲碗咧真係古董嚟嘅，就點樣古董化皮革嘅酒壺啦，呢個茶葉罐啦，呢嚿係咩啊？咩意思咧？圈就係呢嚿啦。咁係另外呢度咧，凳 BB 凳咧兩個線啦，一張其實係佢哋嗰個資產啊，啲地段啊，英國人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寫咗一段一段。佢哋咧就係全族人所共同擁有。呢度係拜近山，呢一個山咧。平山啊？咁呢座啊。唔係皇帝，即係唔係呢個啲村民送出嚟㗎嘛。毛高村應該金幣送出諗法啱唔啱？或者我自己少諗啦。呢個咩嘢嚟㗎嘛？鎖啊呢個。昔日學生使用嘅傳統。咁我今日嘅導賞咧就講到呢度。只係話哇！但係個阿姨真係講得好有。原來呢度就係